真係超級希望今鋪唔會係機械人。啱啱已經連續匹配咗5次都係機械人局啦，所以係超級無聊。唉，好攰啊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係雪毛，我哋今日嚟玩軍工廠嘅咒術師。咁一開始下手機先啦，揾呢部機。咁快又開鏡嘅，我懷疑又係唔係機械人局，咁都好啲。熄咗，我開個 focus 先。係咪打到機械師個公仔咧？呢個通常都係打到機械師個公仔先會出紅光。咩事？做咩事？一走到嚟我度，佢想喺我面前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鬼好笑啊！黐線嘅。就係收好噶啦，等多一陣啦，加油啊！係機械師漏緊定係小說家漏緊？個小說家啊，咁遠嘅，啱啱唔係走到我面前嘅。OK， 收好，都收呢部啦。好鬼癲啊！啱啱真係，我中意企中間。嗱，睇下今鋪我哋嘅角色，昆蟲學家。咁小說家去咗邊啊？唔係中意小說家嘅。OK。我唔喐，我就咁收機啦，因為冇收機位啊，大家去救人。Yes， 要3個半血多嘅。揾一部啫，嗰部應該係機械師嗰部，係揾機械師。摸一摸先。
佢話匿埋嗰度後面啊。開另一部機啦，我哋。OK， 非常好，非常好嘅合作無間，我哋。哇，超快！我哋收機速度快到不得了啊！真係，哇！大佬唔好咁樣啦，唔好玩啊咁樣。唉，匿埋喺度先。恐怖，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